清楚你啊！你唔係想揾我入車啊？我驚你走啊！你叉我頸啊！報警啊！拖埋律師啊！做乜嘢啊？做乜嘢事啊？我驚你走啊！你叉我條頸啊！大家望唔到啊！我俾人打，救命啊！俾人叉我頸啊！我話過行回家落車啊！我叫你轉入去㗎，我冇叫你去行回家落車啊！自己行錯路，唔知都幾耐，就求其停低人哋喺街邊，你老味再叉我頸，仆街！你好難喎，佢根本就係即係有陣時即係佢驚我走嘛，我又走，女仔又走，有新嘅喺度，你都驚，你都係要攻擊我，我冇你辦法㗎，你有架車喺度，你唔好走我。